大家好，我哋依家呢間咧，呢啲好似城堡咁啊，呢個就係橫琴灣酒店啦嚇。呢度可以睇到海豚噶，哇！佢企晒個頭度。我哋一陣間帶大家去睇下唔同嘅房型嚇，因為有好多朋友嚟長隆玩咧，有好多酒店啊，唔知揀邊一間。唔講咁多啦，我哋依家去睇下房間，跟我嚟嚇。我哋依家嚟到橫琴灣酒店，我哋依家睇到呢個房型咧係城堡花園房嚇，哇！個房間幾靚嚇。我哋睇嘅呢個係2張1.3米，我哋呢個係雙床房嚟㗎，一個好正一個陽台，你睇下陽台好舒服㗎。你睇下睇到咁靚嘅一個景嚇。落面呢度仲可以坐船去嗰個橫琴灣，唔係呢度仲可以坐船去海洋王國㗎。記得有一樣嘢就係一般通常我都介紹情侶會住橫琴灣酒店啦。記得每一間房都係有浴缸嘅嚇，每一間房浴缸。走過嚟跟我哋入嚟睇睇，我哋入嚟睇睇比較正嘅嚇。聽唔聽見啊？佢係間房都係有浴缸。然後佢啲洗漱用品咧，同唔同酒店都唔一樣。過嚟俾大家睇睇，聽啊，係咪靚好多咧？我哋走，我哋呢個房間，你睇你哋中唔中意啦？我哋依家帶大家去睇另外一個房型。好，我哋依家睇另外一房型。我哋依家睇呢個係家庭房，因為我哋依家好多時咧，有2、3個小朋友咧住呢個房就好靚啦嚇。呢個係一個2米嘅大床。呢個最有嘅特色就係呢度嚇，我行上去俾你哋睇睇。呢度可以上嚟㗎，佢上面有一個床嚟㗎嚇，2個床嚇。如果我有2個小朋友或者3個小朋友嘅話，父母帶一個細 B 就喺呢度，另外嗰2個咧就住呢度啦。會唔會覺得呢個房間好好啊？你睇下環境係好靚好舒服㗎嚇。呢個咧就係家庭房，哇！你睇下。景觀幾靚，鳥語花香。你睇成個景，成個園區嘅景，一覽無遺嘅嚇。反正大家睇下咯。呢橫琴灣酒店有家庭房就比較適合小朋友多嘅出嚟玩住呢度會好啲咯。我哋去睇另外一個房型嚇。記得我呢個視頻可能有啲長，但係我哋會好詳細咁介紹唔同嘅房型。我哋依家睇另外一房型，呢個叫做海洋親子房嚇。呢個點解叫海洋咧？因為佢係一個海景嘅嚇。一個大床2米嘅大床，還有呢張細嘅小朋友床。如果我哋3大2小，可能另外一大人瞓呢度都好冇問題啊！睇下個景觀嚇，睇下哇無敵嘅海景，然後落面咧就係水世界啦嚇。到時夏天咧可以喺玩水世界嘅室外嚇，依家咧就係去佢嘅室內，然後景觀係幾靚 OK 嘅嚇。呢個咧叫海洋親子房。你哋中唔中意呢啲房型咧？一樣係有浴缸嘅嚇。我哋今日呢個房間視頻介紹到呢度，我哋走，我哋去睇另外一個。我哋依家睇呢個房，又一個房型嚇，呢個叫做海豚海景房。呢個係一個大床嚟㗎，呢度係一個比較大嘅大床嚇。然後記得呢個床咧，呢個沙發可以拉出嚟㗎，咁其實可以無形之中係多咗一張床啊。我哋睇個景，呢度個景係最靚㗎，睇唔睇見啊？無邊嘅大海，還有前面咧就係水世界。夏天嗰陣時咧，可以喺度玩水啊，幾靚啊！落面有個海豚池嚇。夜晚呢度會着燈啊，個景係好靚啊！你哋到時嚟知啦。如果喺度睇下海景啊，哇！成個心情都唔錯㗎嚇。之前有個《使徒行者》咧，都喺呢度拍㗎。你哋覺得呢個房間點啊？睇下呢個睇大家如何去選擇啦嚇。然後住橫琴灣酒店咧，呢度話有個水世界㗎。其實呢個酒店話有健身房啊，話有室內泳池啊，都係免費俾住客使用㗎。我哋依家落去睇下佢個水上樂園。個水上樂園咧叫水世界。走，呢度咧就係橫琴灣酒店嘅水世界啦嚇。睇唔睇見？我依家剝咗衫，因為比較熱㗎，入面有成30幾度㗎嚇。呢度有玩水嘅設施啦咁。
營業時間咧就係朝早嘅9點半到夜晚嘅8點鐘嚇。我哋呢一期嘅橫琴灣酒店嘅視頻專輯，對於大家嚟橫琴呢邊玩有冇一個好大嘅幫助咧嚇？關注我哋，鎖定我哋一個關於長隆嘅介紹。呢度就係水世界嘅室外呢個區域啦嚇。因為我哋依家影緊嗰陣時咧，仲未對外開放㗎，到時你哋可以嚟。有呢度可以小朋友玩下沙啦，咁因為有啲好細嘅小朋友好中意玩沙嘅，唔知點解小朋友特別中意玩沙。又可以呢度踢波啦咁，呢度一個海景，係一個比較靚嘅地方嚟㗎。中唔中意呢度啊？中意呢度記得揾我哋訂啦嚇。OK。